算命會越算越薄，有冇呢個講法呢？等今日師傅話你知。其實咧，算命越算越薄咧，我哋就冇咁嘅講法嘅。點解呢？其實你知唔知道泰國人啊，3個月算一次命。算命其實係為咗幫你趨吉避凶，等你嘅事業，等你嘅生活有師傅幫你指點迷津。就假如好似如果你運氣唔好，你反而走去投資，走去做生意，分分鐘蝕晒你啲錢啊！但係如果你有算命，有師傅幫你睇命，師傅話俾你聽，哦，你呢段時間啊運氣唔好啊，唔好去做投資，時機仲未到，你唔好去做生意啊！咁樣反而穩穩陣陣，至少你唔使蝕錢。點解要算命？其實算命最重要嘅就係為咗你有思緒，你有思路，知道嚟緊條路點樣行，你要點樣做，呢個先係最重要。